應該好多聽眾就唔知道江仔冇幾耐之前係反韓人士嚟嘅。係啊，就係呢個反差先至令到我哋係咁笑佢。我絕對怕韓嘅，但係江仔呢個反差實在令到人按耐不住要笑佢啦。即係我用一個家長嘅說法，一個咁嘅女人就搞到我個仔咁啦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佢以前係講韓國嘢好食都話，哇！你不如去食屎啦，咁都話好食。搵個公仔麵加啲辣汁撈埋，加埋嗰啲罐頭食物就係嘢。而家韓係日子咧，佢話佢沉迷呢啲酸甜嘅味道。呢個聽眾 I am Winter's fan， 佢就話沉船真係一個 click 嘅事。冬粉原來都係前反韓一線。係啦，江仔以前係真係勁憎韓國。你哋如果係新嘅朋友，你哋唔會想象到有幾憎。係啊，車長講嗰啲啦，韓國嘢俾狗食嘅，好笑啊！而家話韓國嘢俾狗食嘅，嗚嗚。我係狗。呢段要剪出嚟。明總都讚辛辣麵好啦 ，Jason 話覺得我哋好狼死，我哋唔係好狼死啊，我哋只係 recap 一次江仔以前講嘅嘢。係啦。